Hello，你哋好，歡迎你哋嚟到我呢個 Stardust Foundation 嘅第一條，即係我點解我成日拍嚟拍去咧？因為好多貓毛。呢個啱啱阿 Donna 行過，所以有啲貓毛。咁我點解要set up 呢個 foundation 啦？咁因為我即係由一個住喺某條街喺佐敦某條好 rich 嘅街，搬咗入去一個離島，跟住而家搬咗去一個新界嘅地方，即係由一個我可以即係呢一世都唔使再做嘢啊，唔使再即係去揾錢嘅人呢，點解動跌到最低，跟住而家慢慢起翻身呢？咁我就喺度 share，因為我自己好多心態上啊，或者我 mentally 啊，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呢？點樣由俾人即係厭棄啊？我曾經幫過嘅人，我要 ask for help，佢哋直情係我唔會幫你啊！喺呢啲咁嘅谷底上邊慢慢行翻上嚟，同埋點解我係要 target 翻係一班中產嘅人呢？因為其實我都去過啲社福機構嘅 social welfare 嗰啲即係咪叫 social welfare department 係咪社福機構咯？總之就 ask for help 嘅，即係去尋求協助嘅。但係佢哋咧係協助唔到嘅。佢話我可以一次過批一筆錢俾你，咁佢嗰筆錢係幾多錢？係講緊唔知8000幾蚊、9000幾蚊，即係8000零蚊咁樣啦。仲要審核好多嘢啦。咁即係我唔係話8000幾蚊係少錢，但係對我嚟講真係幫唔到係好多咯。咁我就覺得啊，雖然我而家暫時上 financially 未必可以幫到啲中產人士嘅 financial，即係資金上嘅周轉，但係情緒上啊，或者係即係心理上、情緒上同埋個諗嘢嘅方法，我點樣可以由一個咁低谷嘅人行翻出嚟，肯面對你哋講翻呢件事呢？即係我覺得咁樣嘅幫助係會更加大，因為我自己經過咁低谷，我真係真正即係諗過買包炭翻嚟燒炭，真係同我啲貓同我媽即係諗過。但係唔係我要嘅人生呢？即係如果你哋可能話哦，算啦，死咗，即係但係咪死咗係可以解決嘅問題呢？但係我死咗之後，我即係遲啲我又要翻嚟，又要即係經歷過或者又要去修過呢？咁即係我點樣可以行翻出嚟？亦都即係點樣去？我唔可以話係啲人係betray 我或者係乜嘢，而係佢哋真係我睇到好多人性嘅嘢咯。咁呢度我會 share 多啲啦，喺呢個 foundation 呢個 page 我會 share 多啲啦，同埋我係點樣由一個慢慢行翻出嚟，我個心態上啊，我呢度啊，我點樣諗嘢啊，同埋我點樣即係去搲爛塊面尋求協助啊，我都會喺度 share， 同埋我即係亦都會好，我喺呢度會好感恩我曾經幫過嘅朋友啦。雖然暫時嚟講，我未必可以即係還到錢俾佢哋，但係我會盡量去做呢樣嘢咯。我唔係一個不負責任嘅人，我係即係我喺呢度，我諗我會係好坦白嘅咁樣去 share 我呢幾年發生嘅事啦，同埋有咩事係令到我導致到有呢啲咁嘅處境出現啦，同埋點樣可以 buy time 啦，同埋即係有好多業主啊或者租客上嘅嘢，我係點樣可以處理到啦？咁呢啲我都會喺度分享，即係我唔係話要走法律啦，或者去做一個租霸，但係我點樣去 buy time 啊？喺呢啲時間上去處理啲事啊，咁我呢度都會分享嘅。咁希望即係點解我會即係 target 班係中產咧？其實中產係一個夾心嘅階層嚟嘅。
我哋納稅最多，但係我哋最少得到最少嘅 support 係我哋咯。我哋有咩事，銀行第一件事 call 你撈嘛，第一件事已經唔理你哋。財務機構亦都係，亦都唔會理你哋，亦都唔會理我哋。OK，死就死佢哋先㗎啦，即係我唔會理你哋㗎啦，我亦都唔會再抌水俾你啦。咁我哋點咧咁樣？咁我呢度我係會做多啲 support，同埋即係政府係唔會好少 support 俾我哋咯，即係我哋呢啲中產，所謂中產嘅人，同埋其實我哋係夾心階層嚟，但係佢係會好多好多 support 係俾啲即係公司啊，或者係啲即係啲低下層啲嘅人咯。即係我覺得啊，我哋啲班我真係〜唞氣都唞唔到嘅時間，我係點樣行出嚟？我會喺呢度分享。咁希望你哋大家 stay tuned 啦，亦都希望可以即係幫到你哋，即係去一個扭轉你哋嘅人生，慢慢行翻出嚟咯。即係一定要慢慢逐步行，唔好諗住一步登天，冇可能。要慢慢行翻出嚟，係點樣行呢？我呢度會 share 多啲咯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希望你哋 stay tuned 啦，拜拜。